最近揾咗工作，跟住今日呢，前兩日訓練咗，跟住今日試咗下工，跟住算試工啦。其實都冇做咩嘢，跟住聽日應該開始做，揾咗個 Xpack 嘅包裝水果、包裝 kiwi 奇異果嘅一份工。咁我覺得個時薪呢幾好嘅，同埋不過呢工作時長可能要有10個鐘或者10個半鐘。試下點樣咯，因為佢係一個季節工，3個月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我租嘅房，我都揾到租房啦。而家即係而家工有啦，間房又有啦。睇出去嘅風景，即係我覺得可能呢個風景對於新西蘭嘅風景嚟講算係一般啦。不過我覺得住喺呢度呢，其實環境其實對比國內嘅話相當之好。不過你自己睇下咯。嗱，我睇下。咁樣我住喺呢度，咁樣幾好。嗱，呢個就係我租嘅屋入邊去窗外嘅風景。咁呢度呢，其實我覺得比較好嘅就係而家新西蘭3月，而家3月呢，其實仲算係夏天，不過佢溫差好大喎。即係佢早上呢，而家我早上好早起身去上班啊嘛，喺度11度、10度都有可能，跟住呢，到咗中午最高溫度呢係26度。呢度有個好嘅地方就係我覺得佢日照時間好長，佢到差唔多8點鐘先至日落。咁個天空呢，成日都幾靚。不過有陣時呢，佢嗰個天氣變化好大。我前幾日洗衫嗰陣時呢，其實落咗2日雨，跟住我見到嗰日晴天喎，聽日雨會有晴天喎。咁我就去洗衫啦，洗完之後曬，咁我就涼喺出邊。佢個天轉得好快，個房東呢就同我講：喂，快轉天啦，你自己睇住嚟啊！跟住我收翻入嚟，跟住過咗一排呢，即係可能過咗半個鐘1個鐘呢，跟住佢又轉翻有太陽，跟住攞翻出去曬，其實都好大風嘅，同埋跟住冇幾耐呢，好似又快落雨咁樣。即係我覺得個新西蘭，我住嘅呢個地方係 Tapuki 啊嘛，我唔知中文係咩 Tapuki。喺個圖朗加隔離嗰個奇異果小鎮好出名嘅，應該搜奇異果小鎮呢都可以搜到。我覺得呢度唔知有冇咩玩呢？我真係今日可能得閒啲啦，平時可能我都算係 hea 下休息下，冇乜喺呢邊出去玩。但係我覺得呢邊住嘅話都幾好，幾舒服咯。遲啲呢，我有機會嘅話呢，即係我可能休息嗰陣時，我而家可能係上6日做休息1日啊嘛。到陣時再睇下出去玩定點咯，或者講做完呢幾個月再出去玩咯。到陣時睇下做6日休息呢，想唔想出去玩咯？因為可能做6日都比較攰。從早上7點，聽日7點半，跟住平時可能7點45分，我要早人哋15分鐘，人哋8點啊嘛，我7點45分到崗，可能6點零先至可以收工咯。好處就係可能比人哋多半個鐘人工。到陣時再睇下咯。